大家好，到咗六合彩嘅時間。今日係6月7號星期六，有我羅雪賢同大家主持第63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我哋首先睇睇投注總額。今期嘅投注總額總共係有4356萬。由於上一期嘅頭獎冇人中，所以係有累積多寶獎金800萬。而投注總額嘅15%，亦即係650萬，將會撥入獎券基金作為社會福利用途。喺攪珠之前，先同大家介紹下今晚兩位監場嘉賓，佢哋分別係陳婉華 BBS 太平紳士，同埋獎券基金受惠機構之一嘅代表嗇色園副主席馬澤華 MHC St. John。歡迎晒兩位，介紹一下受惠機構啊！嗇色園創立於1921年，供奉赤松羅大仙師，尊崇儒釋道三教，以普濟勸善為宗旨，廣推善行，提供醫療、教育及安老等多元化慈善服務。當中最早開展嘅中醫贈醫施藥服務，今年已踏入100週年。嗇色園管轄嘅黃大仙祠，終年香火鼎盛，慕道而來嘅善信及中外遊客絡繹不絕。黃大仙信俗已於2014年列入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近年致力於文化傳承及保育工作。詳情請瀏覽嗇色園嘅網頁或者致電23278141查詢。好啦，今期嘅六合彩即將會舉行，大家電視機熒光幕會見到一部六合彩嘅攪珠機，1至49號嘅彩色號碼球已經由下至上、左至右順序排列好，可以即刻開始第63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今晚第一個攪出嚟嘅號碼係9號 ，First draw number is 9。第二個攪出嚟嘅號碼係15號 ，Second draw number is 15。第三個攪出嚟嘅號碼27號 ，Third draw number is 27。第四個攪出嚟嘅號碼39號 ，Fourth draw number is 39。第五個攪出嚟嘅號碼34號 ，Fifth draw number is 34。第六個攪出嚟嘅號碼30號 ，Safe draw number is 30。最後一個攪出嚟嘅特別號碼係19號 ，Extra number is 19。好啦，今期嘅六合彩已經順利攪出，等我同大家重複一次啊，分別係9號、15號、27號、30號、34號、39號，而特別號碼係19號㗎。如果大家想查詢今期嘅六合彩結果，又或者投2、3獎嘅派彩獎金，歡迎你致電183-288，又或者瀏覽馬會六合彩嘅網頁。好啦，節目時間到呢度差唔多，我哋唔該晒今晚兩位監場嘉賓，佢哋分別係陳婉華 BBS 太平紳士同埋馬澤華 MHC St. John。唔該晒兩位，喺度提提大家，喺節目完咗大概15